家好，我哋食飽啦。我係冇食到，唔係，我係食咗一半。係啊，好難食嘅麵。好，我哋睇下我哋等緊嗰架高鐵車由呢個清河站啦，呢度就係去我哋佢嘅終點係延慶嘅。啱啦，呢個 D6710。咁咧就而家等緊嘅，一陣就上車，我哋就會喺八達嶺長城站落。咁去檢票口啦，嗰架買嘅時候就會話俾你聽邊個口，咁啊喺呢一度咧，通常咧早半個鐘頭去喺度等咧就最穩陣啦，唔使咁趕。呢個高鐵站好闊落啊！而家全部啲新嘅高鐵站咧都係咁嘅樣。跟住咧都有地方斟水嘅，去旅行咧可以帶一個咖啡杯仔啦，跟住自己斟水。不過我咧漏咗個咖啡杯喺食飯嗰度，跟住咧俾阿姐當垃圾掉咗，所以要買嗰個新嘅先得啦。入咗嗰個閘啦，頭先部機有少少問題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上車啦，上高鐵。七車。乘車旅客請注意小心安全。呢度就係七啦。OK， 飛仔停。幾多號啊？你係？出車咩16幾號啊嘛？喂，我唔知啊。你哋站在這裡啊？碌咗先10啊，呢度1。14，向前啲。喂，唔係喎，喺前面喎，睇下先。窗口定咩啊？唔好理住啦，擺咗上去先。我呢個太重啊，唔可以冇力啦。唔得㗎！大家真係大型牛喎！如果大家真係爭少少價錢，但係都 OK。不過我哋短啦，呢個短程啫，20分鐘車程啫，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啊。
呀，咁食翻高鐵咁多人，梗係多啦。好似好凍喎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先一凍咗，不過我 OK。好似有啲咁，但係我諗應該都唔使。哇，咁多人喎！係。就喺呢度啦。哇！即刻有人跑啦！熱身啊佢，熱身。不過影唔切，一陣我估都會有好多嘅。係咪見到長城咯？係啊，邊度啊？前面咯，長城。睇唔到喎，過咗啦，睇唔到。嗰度咧一紮屋咧，好多車牌嗰度應該都係一個民宿或者係一個集中地方。哇，有啦，櫻花我見到好靚，頭先有一棵。依家嚟緊又有。係啊，哇，好靚！我哋聽日跑嘅時候咧，一路跑都會有好多花。係啊，賞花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！開到，其實有唔同品種嘅花都開得好靚，好燦爛咯，開到。幾遠嘅喎，係行唔到嘅，一定要搭佢呢啲咁嘅擺渡車啫 ，shuttle bus 先至可以去到嗰個比賽嘅場地。希望等陣唔好咁混亂啦，攞嘢。應該啲人攞咗一批㗎啦。咁同埋咧，親子跑咧有6K 啦，咁佢哋咧都跑緊，所以我哋咧就係應該跑完添嘅喎，可能有啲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其實有親子組啦，同埋有10K 啦。然後我哋聽日咧就係20K 同埋30K。咁本身我報嘅咧係45K，點知咧就最後話因一啲安全情況考慮，所以咧就將45K 改埋做30K 嘅。所以我而家變咗咧，我自己都係跑30K 嘅組別。咁希望下年咧，佢可以有翻45K，咁我就可以再報翻嗰個45K嘅組別。好，應該就快到㗎啦。就參賽包啦。參賽房啊呀！拿 L。那个号码布那儿有人对儿，现在检测。啊，没事，不用拿出来。2L。这个那没有。啊，对。好，可以了。它是女的，它领的是男服。谢谢。是一起的吗？不是。啊，是一起的吗？你们不是一起，不是，我以为你们是一起。不是一起的。这个是 L。看啊。这个。我以为咱是一起的，这个我们也送点。衣服。攞衫。哎呀，嗰度唔俾踢落去，因為頭先同你踢咗啦。喺呢度聽，係。嗰陣聽嘅時候。
可以走啦。要喎。走，走咗啦，走咗啦。係啊，走咗。走咗。好啦，真係走咗喎。睇住，有冇嘢啦？冇嘢啦，就走啦。走啦。係。